單眼佬咧？炒得啦，我又叫單眼佬啊！你四眼佬咋係嘛？我成日同人哋單眼噶嘛。何解咧？一條麻甩佬斯斯縮縮嚟搵單眼佬啊，梗係買單眼嗰啲嘢啦，係嘛？你又知？你個淫樣啊嘛！你亦夠賤啦！佩服佩服。彼此彼此啦。既然大家都係同道中人，我亦都不妨話你知，我今次嚟係要買喺3步之內令人發姣於無影無形，當今世上嘅催情聖藥，淫賤不能移。我知啊，知啊，嗱一聲啊！哥，我哋做正經生意唔賣呢啲嘢嘅。咁你同我單眼？但係我而家良心發現啦，揞住個良心佢。我良心好大嘅。呢張牌仔夠揞啦啩？咁啊差唔多。淫賤不能移啊！好。咦？你喉嚨頂有條油炸鬼嘅？係咩？啊？做咩？冇，我想試下隻藥係真定假嘅啫嘛。好似有啲料到咁啊！喂，我哋控制下自己好啊！得啊，我想嘴啖你。喂，咩嘴你老豆，打爆你打死！我嘴啖啊！我想嘴啖你啊！果然厲害，掂！